資本泡沫嘅香港度呢？咁其實呢個問題真係好考從政者，亦都香港市民自己都要諗下。喂，其實你唔滿意政府都好啊，但係你其實人生有幾分之幾係為地產商工作呢？咁呢一個文化點樣可以矯正？其實都係我哋香港人要自己諗啊！真係絕對認同，唔可以重蹈覆轍咯。即係之前早幾年喺唔同場合都有講啊。我哋可能有好多人都中意睇 NBA 啦。我哋金州勇士啊 Golden State Warrior 嘅當家球星啊 Steph Curry 史蒂芬居尼，你估佢喺美國加州住嗰個豪宅係幾多錢啊？其實只不過係200萬美金。唔係嗰陣時 C 朗嚟香港呢，唔知喺啟德度望住層樓，佢話 C 朗嘅年薪都淨係夠買唔知幾多個單位定？冇錯，你諗下佢哋呢啲運動世界級頂流嘅明星，佢哋嘅住緊嘅屋都係不及我哋中產嘅屋嘅咋。你諗下，即係